喺度點樣去想回應佢嘅時候咧，咁佢攞咗張相出嚟即係就係佢爹哋媽咪同佢細個時候幾歲大嘅一張，即係幾廿年前嘅相咁樣。佢話好感恩，就係我媽咪咧就即係細個咧就帶佢嚟到溫哥華去成長啦咁樣。咁啊，以至乎佢係喺呢度係學習咗好多嘢，亦都好感激咧。佢媽咪咧係對佢有好大嘅即係一個嘅影響咁啊，所以佢都係感恩嘅，縱使佢媽咪唔喺呢度咁樣。弟兄姊妹，我想即係去讓你哋去首先去諗下你嘅父母你嘅爹哋媽咪對你有乜嘢嘅影響啊？對你即係如果你即刻諗起嘅，咦，阿爸對你有咩影響呢？阿媽對你有咩影響呢？當我去諗呢個問題嘅時候呢，我就好覺得特別我阿爸呢，雖然佢呢，我唔知有冇同大家分享過啦，我阿爸呢就非常之嚴苛嘅，但係我阿爸呢，佢係好注重家庭對屋企係好落力咁樣不論佢係好辛苦賺錢又好點樣呢，佢係好維繫一家人嘅關係嘅咁樣。咁所以以至乎到我今日我都好維繫我同我家人同太太同阿仔嘅關係咁樣。咁今日所讀嘅經文呢，就係瑪利亞嗰段嘅禱文。咁咧就係路加福音1章46到55，我哋一齊去誦讀。預備起。瑪利亞說：我心尊主為大，我靈以神我的救主為樂，因為他顧念他侍女的卑微。從前以後，萬代要稱我有福。那有權能的為我成就了大事，他的名為聖。他憐憫敬畏他的人，直到世世代代。他用膀臂展示大能，那狂傲的人正心裏妄想就被他驅散了。他叫有權柄的失位，叫卑賤的升高，叫飢餓的得飽美食，叫富足的空手回去。他扶助了他的僕人以色列，為要紀念亞伯拉罕和他的後裔，憐憫直到永遠，正如從前對我們列祖所說的話。咁大家應該好熟悉咩？頭嗰一兩句係咪？咁之後其實都係好有個印象，或者好即係好有記憶嘅咁樣。冇錯啦，咁咧今日嘅主角咧就係瑪利亞啦大家應該就算唔信耶穌嘅都知道邊個係瑪利亞係咪？咁就係耶穌嘅母親啦。咁頭先我哋所讀嘅就即係被稱為一個嘅即係專有名詞，叫尊主頌尊主頌。咁家傳戶曉噶啦。咁係天使去宣佈同呢個嘅女子瑪利亞咧，你係被揀選嘅，你要懷孕生子並且咧你呢個嘅 BB 咧要起名叫耶穌咁之後咧，瑪利亞就即係去講出或者係即係去有個禱文或者做個讚歌。但係今日我所討論嗰個重點咧，就唔係即係點解神揀選佢咧佢係唔係有什麼特別嘅條件，所以咧就神親自去揀選佢咧唔係嘅，呢個完全係神嘅主權，神揀佢就係佢啦。唔係因為某啲嘅條件有什麼嘅即係優點等等各樣，就係完全係神嘅主權。所以喺即係路加福音一開始就講，神就叫咩天使，你要去到揾一個嘅即係大衛家裏邊其中一個叫瑪利亞嘅人咁樣同佢去講一個嘅信息咁樣。但係單從呢個嘅角度去睇瑪利亞呢個人，就唔關佢係咪被神揀選如何。我哋今日就係真係去透過瑪利亞成為一個榜樣我哋點樣係喺家庭裏邊係一個屬靈嘅影響力呢？咁樣。咁瑪利亞其實係一個咧，即係喺加利利同耶穌嘅鄉下一樣啦加利利拿撒勒一個嘅小村莊嘅寂寂無名嘅一個嘅女子一個女孩。大家知唔知道當瑪利亞懷孕嘅時候大概幾多歲啊？如果你嘅概念係幾多歲呢？
喺猶太嘅文化嘅裏邊咧，差唔多個女性一即係可以佢嘅生理嘅機能咧，可以去生育嘅時候咧，就基本上咧要嗱聲咧要揾人訂婚跟住訂婚大概1年之後咧就結婚嘅咁所以喺個考究嘅即係考古嘅裏邊咧，瑪利亞好可能咧係13至16歲我俾個中位數佢14歲好未？15、14歲，即係大家去試想像下一個。真係喺而家嘅現今嘅即係個角度嚟講，14、15歲係咩啊？係小女孩嚟㗎啦。咁但係當陣時嚟講就要咩啊？佢要面對咩啊？婚姻啦、生仔啦或者係點樣養兒育女啦咁樣。即係之前咧即係識得一啲大概咁上下年紀嘅人咧。特別係女仔，我好深印象佢係唔知中一二都係13、14歲呢個年紀。喂，你嗰陣時就啱啱暑假，你嚟緊暑假有咩做啊？咁樣我冇啊，我會翻大陸啊，翻大陸玩啊。我話係啊，玩之餘咧，我要割下雙眼皮。跟住佢做咩割下雙眼？我單眼皮㗎嘛，你見唔到咩咁樣你係整容啊？係啊，係整容㗎啦即係佢好似覺得好平淡嚟嘅，對我唔知咧，即係大家嘅角度係點咧？即係一個女，即係現今嘅13、14歲嘅女仔嚟講，佢係咩啊？佢要面對嘅就可能學業嘅挑戰啦去邊度玩啦，去邊度食啦或者係點樣扮靚化妝啦。但係對於瑪利亞嚟講，佢要面對嘅係咩啊？一頭婚事，仲要唔係咁樣喎仲要係咩啊？仲要係天使向佢説話。所以今日我哋去即係從一個角度，就係瑪利亞其實係一個信心嘅見證人係一個點樣去喺神嘅面前去依靠神，去度過呢個嘅即係困難或者呢個挑戰呢。咁樣。雖然神好主動去揀選瑪利亞即係，但係佢都真係用信心去回應神。佢話咩啊？我是主的使女，情願照你的話成就在我身上。呢個係一個神嘅呼召同埋佢嘅回應。神縱使係揀選咗佢，呼召咗佢，但係如果嗰個人拒絕嘅、唔應機嘅，呢個呼召成唔成效啊？唔成效。所以瑪利亞佢係咁樣就咁樣去讓神嘅心意喺佢身上咧去彰顯出嚟。呢個其實係好唔單止信心啊，簡直係膽量啊！即係在座各位姊妹啦即係唔好話你13、14歲嘅時候做咩啦。如果今日無端端有個天使走過嚟同你講：喂，你要生仔啊咁樣你會點樣啊？你都會話係搞咩啊？係咪我聽錯咗啊？係咪有啲問題啊？咁樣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奇特嘅一個訊息，係咪從神嚟嘅咧當真係聽清楚真係從神而嚟嘅之後，你要背負嘅嗰種心理壓力咧，亦都唔少嘅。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呢個嘅香港啲即係娛樂新聞啦？即係早1個星期到有一個嘅藝人嘅太太，個太太咧係58歲咁佢就即係好開心同大家分享，我有咗 BB 啦咁樣。即係58歲咁即係我自己就即時計下數，咁都幾係嘅喎即係當嗰個小朋友係即係讀中學嘅時候，咁個媽咪都可能即係都係一個高齡喎咁樣即係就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到今時今日一個唔係一個正常情況下即係懷孕嘅，都已經有一個咁大嘅輿論壓力，何況嗰陣時咧咁樣。
瑪利亞佢願意回應神，佢係攞咗極大嘅信心，亦都係一個冒極大嘅即係心理嘅壓力，會俾人誤解。哇！你未結婚點解懷孕呢？你係咪即係未婚懷孕呢？簡單嚟講或者喺佢心裏邊係感受到嗰種不安、羞辱即係唔明白。或者其實好掙扎嘅，我要去回應神，我要敬畏神，但係同時間亦都係咩啊？俾四周圍嘅人可能指指點點啦，可能會俾人去批評啦咁樣。但係當天使同瑪利亞講完呢個信息之後，瑪利亞亦都去探訪即係伊麗莎白之後，就即係去頌讚呢個嘅即係尊主頌呢個嘅即係禱文。喺一啲嘅專家神學家，佢哋去形容瑪利亞咧係一個信心嘅母親咁啊，信心之父大家都知道係咩啊？亞伯拉罕啦咁但係呢個父親為父親，母親為母親，你冇將兩個人咧拉埋一齊。但係有個相同嘅，點解佢被有咁嘅尊稱咧？係因為佢哋都係好有嗰種嘅信心去回應神。亞伯拉罕就咩啊？你講嘅我就去啦咁樣。瑪利亞亦都一樣你即係我情願去回應即係神嘅嗰個嘅神嘅話咁樣。所以瑪利亞唔係因為要生耶穌，而係佢真係真正喺佢心底裏邊咧去信靠神。佢亦都唔係因為咧當陣時即係宗教或者嗰啲什麼好敬畏神嗰種嘅情操，而係佢同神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以至乎佢先可以講得出呢句嘅説話。更加唔係因為佢係13、14歲即係13、14歲，即係如果從而家嘅角度係咩啊？即係好似一個反叛期或者即係佢嘅嗰啲叫咩啊？情緒好波動嘅嗰啲嘅時間瑪利亞亦都唔係因為佢純粹係一個感情嘅一個嘅發泄或者一個好感性嘅一個禱文，而係咩啊？當我哋去睇瑪利亞頭先嗰個嘅尊主頌嘅時候咧，每一句都係同舊約聖經好有關係係佢係非常之熟悉聖經。咁有人研究過做一啲嘅統計喺頭先我哋所讀嘅經文瑪利亞嘅祈禱嘅裏邊咧，係可以揾到同舊約有關係嗰種嘅結構神學嗰種嘅情操咧，係有15個地方。即係佢嘅祈禱係同舊約聖經裏邊咧好多嘅嗰種信心咧係一致嘅，包括咩咧？包括詩篇啦，包括咧哈巴谷書啦，包括咧創世記咧，包括以賽亞書啦，包括咧撒母耳記啦。短咁短嘅經文，直接係展示緊瑪利亞佢對神話語嗰種熟悉啊！你試諗一下，你嘅禱告會唔會去即刻諗起邊節嘅經文嗰種嘅信心嗰種嘅讚美神嘅權能等等各樣。瑪利亞係熟聖經熟到不得之了啊！佢唔單止係一個信心嘅母親啊，佢亦都係咩啊？即係如果從我自己角度，佢即係一個聖經嘅專家所以佢係對神學係有一個深度嘅一個嘅頌讚，直接去影響瑪利亞點樣去回應神咁喺佢嘅禱文當中，最相似、最類近係乜嘢呢？就係撒母耳記上第2章哈拿嘅禱告啦。大家知唔知邊個係哈拿啊？冇錯啦，就係撒母耳嘅母親啦。哈拿係撒母耳嘅母親，瑪利亞係耶穌嘅母親。不過佢哋相距幾多年呢？呢度有冇寫有寫1100年即係喺瑪利亞嘅心中，佢係將哈拿呢個生命咧活靈活現，
完全係影響咗佢生命嗰種嘅呈現啊！所以當佢遇到一個嘅危難嚇，當佢遇到神呢個呼召同埋挑戰嘅時候咧，佢即時就諗起呢個哈拿嘅禱告嚇，撒母耳記第2章嗰度咁講。咁撒母耳嘅母親哈拿咧，咁大家都知撒母耳就係即係最後一位士師啦嚇，咁佢亦都係膏立掃羅為王噶啦嚇。咁哈拿咧，佢係初係即係佢冇得生仔嚇，所以佢就不斷去求問神神啊，你俾個仔我啦。咁神都回應咗佢啦，神就即係俾咗個孩子去，並且哈拿亦都係即係憑住信靠神咧，將呢個神所賜嘅兒子咧，即係奉獻俾神啊！咁所以哈拿亦都係帶住一份感恩咁樣咧去禱告啊！大家如果有機會喺呢個撒母耳記上嘅第2章1至10節開頭嘅時候，所以當瑪利亞同樣遇到一個懷孕一個嘅即係呢個嘅情況嘅時候，佢就知道邊個係佢屬靈嘅榜樣。哇！佢即刻諗起係啊，喺聖經裏邊佢即刻諗到哈拿佢嘅遭遇亦都好大挑戰。但係佢都用禱告咁樣去回應神啊！所以瑪利亞頭先我哋所讀嘅尊主頌嘅裏邊，其實係一個喺情感上嚇，或者我哋叫話喺神學上啊，或者喺一個結構上同哈拿嘅禱告咧極之接近啊！對於瑪利亞嚟講，佢未必係感覺到即係喺嗰個處境度係孤單一人。佢睇到喺聖經裏邊呢啲信心嘅榜樣，讓佢都成為佢去即係回應神嘅一個嘅重點。而喺兩個人嘅兩位母親嘅禱告嘅裏邊，係好類似嘅啊。我將兩個嘅禱文咧係歸納成4個點啊。第一點就係尊崇神啊，佢哋都係以神擺喺第一位啊，即係呢樣嘢我哋可能都成日都聽啦，成日都講噶啦，但係係咪喺你生命裏邊係可以去活現到出嚟呢？定係淨係真係只係一個口頭禪呢？啊，所以瑪利亞話咩啊？我心尊主為大啊，或者哈拿所講咩啊？我的心因耶和華快樂。第二樣就係以神為救主啦，嚇！以神為救主喺禱文嘅裏邊嚇，喺頌詞嘅裏邊，佢哋都承認佢哋所信嘅神係咩啊？係救主。救主嘅意思調翻轉嚟講係咩啊？我係需要被拯救咯，因為咩啊？因為我有罪，我有好多嘅缺陷嚇，喺生命上，我好需要呢位神去拯救我啊！所以瑪利亞佢都覺得自己係咩啊？需要被拯救。瑪利亞都覺得自己係有罪嘅啊！如果冇咗神嘅時候，佢就跌入喺一個咩啊？黑暗嘅裏邊。所以佢哋好謙卑去承認自己有罪啊！喺禱告裏邊係需要神嘅拯救，亦都去宣告以神為救主。第三就係咩啊？提升卑微者，提升卑微者啊！喺兩個母親嘅禱告當中，亦都係顧念神所顧念嘅人啊！佢唔係從自己嘅角度啊，佢係從神嘅眼光，從神嘅心意裏邊去睇有需要嘅人啊！所以頭先喺報告裏邊話教會去收集一啲嘅食物去派發俾即係食物銀行俾一啲有需要嘅人，我哋都盼望我哋係從神嘅眼光去顧念一啲有需要嘅人啊！冇得食嘅係點啊？俾嘢佢食咯。飢餓嘅就咩啊？讓佢飽足咯嚇。卑微嘅人去升高啊，亦都係喺塵灰裏邊去抬舉咧一啲咧卑寒嘅人。所以喺呢個嘅即係心境嘅裏邊睇得出佢哋係咩啊？好信靠神，佢哋知道神嘅眼光係點樣睇呢個世界。最後一樣就係提到神嘅能力同埋嗰種嘅作為啊！
神係唯一嗰位聖潔嚇，係施行審判，係掌管生死嘅。所以佢兩位母親都係好知道神喺佢生命裏邊嗰種唔單止係第一啊，更加係咩啊？全部啊！即係第一可以有第二、第三、第四嚇，當然呢個可以嘅。但係喺佢哋嘅生命嘅裏邊，神就係佢哋全部，因為神嗰種能力係超過佢哋嘅想像嚇，超過佢哋嘅理解啊！佢話神一施行呢個嘅膀臂嘅時候，而呢個膀臂呢個詞語咧唔係淨係形容嗰隻手咁簡單啊！喺當陣時呢個膀臂咧係講緊一個國家佢嘅軍力係如何啊！所以佢話呢個膀臂就係神嗰個嘅國度嗰個能力係可以去施行一切奇妙嘅事情。弟兄姊妹，呢個正正就係當我哋去熟悉聖經嘅時候，當我哋去知道讀入喺經文裏邊嘅時候，嗰種嘅影響力係一點一滴咁樣去滲透喺我哋當中。瑪利亞佢嘅信心唔係無緣無故，佢係一點一滴咁樣去研讀神嘅話語，以至乎當佢有呢個挑戰嚟嘅時候，佢唔會驚慌佢唔會去點算啊，而係佢即刻去回想到佢所讀嘅神嘅話，喺當中有好多人都經歷過呢啲嘅事情，而神亦都係按照神嘅應許咁樣去度過嘅時候，瑪利亞唔會臨急抱神腳所以喺我哋生命嘅裏邊，我哋對神嘅話語係點樣呢？我哋禱告係點樣呢？係咪真係有事先嚟去求問神呢？對於各位，即係我哋都聽咗咁耐啦，我心尊主為大啦。呢個係一個嘅口號啊，定係只係一個喺你裏邊係可以活出嚟嘅呢？咁樣詩篇嗰度咁講啦你的話藏在我心裏邊，免得咩啊？我得罪你。所以其實最基本嘅，我哋要去攞到神俾我哋嘅恩賜又好，信心又好，都係從神嘅話慢慢去聚着唔好即係按住一個好似計劃我一年咧要讀幾多篇聖經咁樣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操練。但係更好嘅就係你讀得切你讀到裏邊嗰個精髓，你讀到咧喺當中神點樣去影響你，更加我係非常之深信非常之肯定當你係咀着神嘅話語嘅時候，聖靈一定喺你裏邊咧去動工，聖靈一定喺你裏邊咧去引導你，讓你知道點樣去成就神嘅話。弟兄姊妹，你願意照神嘅話成就喺你身上嗎？甚至唔淨喺你身上，直頭喺你家庭裏邊瑪利亞或者哈拿都好，佢對神嗰種信靠，亦都讓佢哋嘅信心可以承載到神嘅事工，可以承載到神嗰種俾佢哋嘅使命嗰種嘅任務當然唔係因為即係耶穌因為瑪利亞嘅信心而即係造就耶穌但係起碼瑪利亞佢嘅信心係可以係我哋成為我哋嘅榜樣。弟兄姊妹，你願唔願意？你願唔願意神嘅話不斷去光照你，不斷係讓你生命裏邊去任何時間都可以經歷神嘅平安，經歷神嗰個嘅真實呢？從前有對嘅夫婦住喺一個好遠嘅一個嘅村莊佢有兩個仔啦咁樣。呢個家庭都好好好安穩好平順咁樣，兩個小孩子都好聰明咁樣。喺佢哋家庭裏邊咧，有一個好古老嘅油燈係已經祖父母咧咁樣一路咁樣好似家傳之寶遺傳咁樣傳到去即係呢度啦咁樣。每日咧
每晚咧都會點燈嚇，父親咧爸爸都會點燈，咁啊一齊圍喺呢個嘅家，即係呢個燈度食飯啦，或者係寫讀書啊、寫字啊，咁呢盞燈咧好似成為呢個家裏邊嘅唔單止家傳之寶啊，亦都成為呢個嘅象徵嚇，即係大家都仲夜晚唔使怕點燈啦咁樣嚇，咁就有光啦咁樣，咁啊隨住呢個時代嘅進步嚇，咁啊開始有燈泡出現啦，咁佢哋知道咦有燈泡喎咁樣嚇，有咩好處啊？唔使加油啦嚇，又唔使點燈啦，又唔使危險點火啦，咁啊爸爸話咁啊我哋轉用燈泡啦咁樣嚇，咁啊都即係幾好啊，咁樣大家都覺得係都方便喎咁樣，咁啊但係幾年之後咧有一晚嚇，突然之間大風雪啊嚇，成個村咧就停晒電嚇，個即係家庭咧都即係冇得點着燈啦咁樣，咁啊喺即係差一片裏邊嚇，咁啊一家人就要揾翻呢盞古老嘅油燈出嚟嚇，一揾出嚟嘅時候油就冇晒啦嚇，嗰個燈芯又乾埋啦嚇，跟住咧即係唔知點算啦嚇，咁啊大家都即係盲摸摸喺黑暗中即係點唔着嗰盞燈，而嗰個仔咧就講咗一句説話。阿爸阿媽，呢個燈唔係阿爺阿嫲留翻嚟嘅咩？點解你唔教我去用呢盞燈啊？以至乎我哋即係今日即係今晚冇得用呢盞燈啊咁樣嚇。咁其實呢個故事講乜嘢呢？呢個故事其實嗰盞燈係代表咩？就係神嘅話啦。神嘅話其實一路咁樣傳到我哋今日呢個嘅即係現代社會，但係神嘅話係仍然係咩啊？活生生嘅，仍然係好活靈活現喺我哋生命裏邊咧，去引導住我哋，去提醒我哋點樣去信靠依靠神啊！我哋睇聖經唔係咬文嚼字，我哋睇聖經亦都唔係咧要追求啲知識啊嚇！你嘅知識無窮無盡，你都可以知，但係你透過神嘅話，你得着同神嘅關係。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好需要呢個屬靈嘅燈火，去唔單止係你啊，直頭喺你嘅家庭裏邊咧都要照亮，都要去燃起啊！你嘅我唔知大家嘅家庭狀況都唔一樣嚇，不論係有仔女嘅、有親戚嘅嚇，或者係有啲家人係唔係住喺唔係一齊住嘅喺其他地方嘅，你都可以藉住你依靠神。讓其他家人見到你成為一個屬靈嘅榜樣。咁另外一個嘅人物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Susanna Willis Willie 咁啊英國一個嘅即係母親咁咧佢就被譽為咧從道中之母約翰衛斯理啦，同埋查理斯衛斯理兩個宗教領袖嘅一個嘅母親咁即係而家循道宗教會嘅即係創始人咁咧佢生咗幾個小孩子咧？佢生咗19個小孩子，係啦。咁咧，請問大家，你覺得佢忙啲啊，定係你忙啲啊？你淨係煮一餐飯啫，你唔使煮餸啊！你淨係煲飯啫，你都有排搞啦即係19個人我唔識計啦即係差唔多一袋米啦，半袋米日日如是，非常之忙碌唔單止忙碌並且係貧困嘅有好多問題嘅，有好多困難嘅，但係佢縱使咁忙佢都係尊主為大，佢都係以神擺喺第一位佢話佢嘅家傳之寶就係每日咧定期咧為仔咧為孩子咧去禱告，並且咧係經常咧有家庭嘅聚會
個聚會唔係去講飲飲食食，係一齊禱告、一齊敬拜、一齊咧去讀經啊！所以佢成個嘅即係佢教仔女嘅，即係佢話咩啊？佢教仔嘅目的就係讓佢哋服侍神。弟兄姊妹，我哋真係要將個焦點去好好檢視下我哋家庭嘅狀況，有冇讓神喺你家庭成為中心呢？定係呢個中心已經係遷移咗喺其他地方呢？所以弟兄姊妹，神已經俾咗權柄你，神已經俾咗一個嘅使命你，神已經俾咗一個嘅即係一個挑戰你，讓你唔單止係你自己個人去經歷神啦，亦都讓你係成個嘅家庭喺你嘅配偶、喺你嘅仔女、喺你嘅即係你嘅家人當中係學習點樣去敬拜神。所以我心尊主為大，我改少少，我家尊主為大，活出信心，活出同神嗰種嘅信服。神你講嘅我就去啦，並且熟讀神嘅話語。呢個係已經即係我唔使講，你更加可能熟過我。但係就係一點一滴，慢慢咀嚼係每日即係經常去咀嚼神嘅話唔係哇！我呢段時間好忙跟我又擺低件事突然之間我得閒嘅時候我就咧鯨吞虎咽咁樣咧，一次過咧就讀好多嘅聖經，一點一滴每日去經歷神話語嗰個實在，並且係傳承一個屬靈嘅祝福。你嘅信心唔單止停留喺你生命裏邊，亦都可以你憑住神俾你嘅信心傳承俾你隔離你屋企人嗰個。所以哈拿又好，瑪利亞都好，佢哋即係分別係兩個完全唔同時代嘅人，但係佢哋同樣都係信靠神，佢哋同樣都係敬虔嘅母親。佢哋嘅禱告唔係淨係為自己，佢更加係透過神嘅眼光、神嘅國度，點樣去讓神國度去傳承俾下一代呢？情願照你嘅話成就喺我身上。所以讓弟兄姊妹今日母親節去再一次去提醒你，家庭係神所愛，係神所看重。你唔好看小你為家人禱告嗰個嘅權柄。當你越禱告嘅時候，你成個嘅家庭、你嘅屋嗰個屬靈嘅氛圍係好唔同嘅。當你喺家庭喺屋裏邊去敬拜、去禱告嘅時候，成個嘅你所住嘅環境，成個屬靈嘅氛圍係好唔同。聖靈係俾你嘅信心更多嘅恩賜俾你。我想請敬拜隊。弟兄姊妹，讓我哋咧喺呢刻間，我哋合埋雙眼。我哋再一次去思考，將神嘅話藏喺你心裏邊。神有咩說話向你說呢？有咩講呢？耶穌話喺聖經裏邊，所有嘅一點一滴都不能廢去，係為要去造就我哋同神嘅關係。弟兄姊妹，你渴求神嗎？你渴求神嘅聖靈藉住聖經去提醒、去引導你。你今日起，你就攞起聖經，慢慢咀嚼，慢慢去思考神點樣去引導你，去影響你，你成為一個喺呢個時代敬虔嘅人。敬虔嘅父親，敬虔嘅母親，影響你屬靈嘅下一代。
喺呢一間，我想請敬拜隊為我哋去唱出呢首嘅詩歌。當敬拜隊唱嘅時候，你細心嘅聆聽歌詞，去敬拜主，去讚美神。哈利路亞。耶穌咧，我哋讚美你，因為即係你去拯救我哋，我哋喺你面前去謙卑，去屈膝。你係我哋個人嘅救主，你亦都係呢個世界嘅救主。最後我哋真係原是得罪你，我哋原是係滿身罪污，但係神你卻真係差派你嘅獨生兒子嚟到呢個地上去拯救我哋，去提攜我哋，喺泥濘中讓我哋同王子去坐席嘅時候，主啊，我哋多謝讚美你，讓我哋真係去常常都去渴慕住你，去敬拜，去讚美你。聖靈啊，求你去觸摸我哋。喺呢一間，你去觸摸我哋，我哋追求嘅即係一樣，就係敬拜你，就係敬拜你。我哋唔係追求要做啲乜嘢，我哋亦都唔係追求知識，我哋唔係追求咧我哋自己個人嘅榮譽同埋能力，我哋就係追求神你嘅同在。耶穌，我哋多謝讚美你。讓我哋喺今日嘅裏邊，從今日開始，我哋更加找緊神你話語嗰種嘅寶貴。喺我哋每次去讀經、去禱告嘅時候，聖靈你就親自向我哋說話，去感動我哋，你加添能力俾我哋。多謝主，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名求，阿們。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去起立，我哋用呢首詩歌咧去回應神啦。卑屈膝苦拜，同來讚美高舉主的榮耀，讓我謙卑屈膝苦拜，全然敬拜深讚頌你，來舉雙手頌唱哈利路亞，唯有你是恩典，隨從拯救，獻奉我聲音，我雙手，我的一生都要讚頌，榮耀都歸於主基督我上帝。來舉雙手頌唱哈利路亞，唯有你是恩典，隨神拯救，獻奉我聲音，我雙手，我的一生都要讚頌，榮耀敬歸於主基督我上帝。耶穌讓我哋即係好似瑪利亞嘅回應一樣，我是主的僕人，侍女，情願照你嘅話成就喺我嘅身上。讓我哋多謝讚美你，
你使用我哋，你讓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彰顯神你自己嘅大能同埋奇妙。多謝主，又願主耶穌基督因為父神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們同在，直到永永遠遠。Amen，Amen，哈利路亞。感謝主，我哋今早嘅崇拜嚟到呢度結束，願主賜福大家，大家請坐可以自由散會。